DN99，本節目無人贊助播出。大家好啊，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 IT9啊。咁咧呢條 channel 咧係新開嘅 channel 嚟嘅，主要咧就會教授一啲 IT 知識俾大家啦，同時咧亦都會做一啲開箱嘅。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就會開始今日嘅 topic 啦。大件事，大件事，大件事啊！大家咧有冇留意過呢單新聞啊？OpenAI 咧將會全面限制香港同中國使用佢哋嘅 API 啊！咁即係意味住咧，大家就算連咗 VPN 都好啦，都使用唔到 OpenAI 嘅 API 啦。咁有見及此咧，好多人都問，究竟我哋有冇代替品呢？咁今日咧就會介紹一個產品俾大家啦，佢係免費嘅，大家安裝咗之後咧就可以擁有自己一套嘅 GPT 啦。咁話就話介紹一件工具俾大家認識啦。不過呢件工具咧都需要 combo 其他嘢咧先可以發揮到佢應有嘅功效嘅。咁我今日要介紹嘅工具咧就係個 LM Studio 啦。LM Studio 咧係一個可以使用唔同大型語言模型嘅工具嚟嘅。咁既然要用模型啦，咁都要介紹模型俾大家認識嘅。咁今日咧要介紹一個草泥馬先生俾大家認識喎，佢就係 Llama 啦。Llama 咧就係 Meta 公司出嘅一個開源大型語言模型嚟嘅。咁佢而家咧已經出到第3個 version 噶啦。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跟我，一陣間咧我就一齊裝 LM Studio 同埋用埋呢個 Llama 去玩一玩 GPT 啦。大家首先咧就打翻開個 browser 啦，其實 whatever 邊個 browser 都得噶啦 ，Chrome 或者 Safari 都得嘅。咁我哋撳完之後咧就打翻我哋嘅 keyword LM Studio， 我哋就打啦 LM Studio。咁打完之後撳 Enter， 你就發現咧其實第一個網站咧就係我哋 target 嘅網站啦，我哋又撳入去啦。嚟到呢個版面咧，大家就要睇翻自己部電腦係屬於咩 OS 啊。如果你係 Mac 機嘅，咁就揀翻第一個啦。咁如果咧你係 Windows 機咧，就揀第2個。Linux 咧就第3個啦。咁我自己呢部咧係 Windows 機嚟嘅，咁我就撳着佢嘅 download 啦。但係留意喎，其實咧個 size 都唔細㗎，其實有500幾 MB，咁大家就耐心等候下啦。A few moments later， 好啦，當你下載完成咗之後咧，打開個檔案就會見到一個咁嘅程式啦。咁佢咧呢度有啲提示啦，咁其實直接刪咗佢先。刪完之後，大家會見到呢度有好多按鈕喺呢個側邊嘅欄位嘅。咁咧有一個叫 Search 嘅掣啦，我哋撳入去。咁 Search 嗰度咧，其實就可以俾你 search 翻唔同嘅大語言模型啦。咁我哋今日 target 係咪 Llama 3咧？咁咪就 search Llama 3啦。咁呢度其實仲有好多唔同語言模型嘅，咁大家就可以選擇翻你自己中意嘅語言模型，之後咧下載嚟玩下啦。咁我哋就搜尋 Llama 3啦。搜尋完咗之後咧，你就會發現要 load 一啲時間嘅。你可以見到咧有唔同嘅版本嘅 Llama 3咧已經顯到喺度啦。咁我哋就揀一個比較細啲嘅版本啦。咁我呢部機咧其實就有32GB RAM 嘅。咁我哋可以揀啲細啲、大啲都冇問題噶啦。咁我哋今日 demo 咧就會揀最細版本同大家玩下嘅。咁你見到啦，都4.幾 G 嘅，所以 download 咧都要時間嘅。A few moments later， 咁話咁快咧就 download 完成啦。咁我而家單嘅版本咧就係 8B 嘅版本嚟嘅。咁佢相對上嘅 size 咧都細啲嘅。咁如果大家真係想要精準啲或者係要大啲嘅模型咧，下邊都有得俾你選擇㗎。咁我哋 download 完咗之後咧，其實我哋就要玩下佢啦。我哋就玩下好似 ChatGPT 咁樣開個 message 玩下啦。咁我哋就可以揀呢度見到個 AI chat 嘅，咁我哋就撳入去。咁撳入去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選擇翻我頭先 download 咗嘅模型。咁你會見到咧 Llama 3嘅模型咧就喺度啦。好，當佢 load 晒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正式玩佢啦。但係 load 之前咧，大家可以睇下呢度有唔同嘅 config 俾你去選擇嘅。咁呢度亦都有啲 GPU 上面嘅相關嘅設定咯。咁如果大家部電腦咧係有 GPU 嘅話咧，其實就可以喺度選擇翻 GPU 相關嘅設定噶啦。咁大概 load 呢個 model 咧，就視乎翻你部電腦係咩電腦啦。如果你係 Mac 機嘅話咧，可能會快啲嘅。咁我呢部機咧性能就冇咁高啦，所以佢哋見到佢 load 嘅時間咧都相對上耐嘅。A few moments later， 好啦，話咁快咧就
load 咗 model 入去啦。大家見到咧，我 load 咗 model 咧，大概就用咗4.69G 啊。咁如果咧大家個電腦上面嘅 RAM 數比較低啲咧，就記得揀個細啲嘅 model 啦。咁既然用得係 GPT 啦，咁我都要問佢啲問題，試一試佢咯喎。咁不如咧就問佢我點樣先可以學到寫 program 啦。咁就問一問佢啦。咁就問佢 How to learn programming。咁啊睇一睇佢嘅速度啦。大家見到嘅其實我就算喺 local 入邊自己溫都好啦，其實速度咧都唔算太慢嘅，都可以接受嘅。咁如果大家有 GPU 或者你有一啲 Mac 機嘅話咧，你感受嘅速度咧會再快啲嘅。咁呢部機咧係用緊佢 AMD 嘅 U 嚟行啦，所以你見到速度咧就唔算太快噶啦。不過可以接受嘅，你都會見到咧佢答你嘅方向咧都好正確噶。咁我哋再睇睇啦，你會見到佢逐隻字褪出嚟，但係咧佢都係答緊我哋嘅問題，速度都唔算太慢嘅。好啦，你見佢大概用咗幾十秒左右啦，就 gen 晒啲答案出嚟啦。咁你大家睇下佢答得啱唔啱咯？其實都好似好啱啊！咁不過大家留意嘅，因為咧呢一啲係離線嘅 model 啦，所以咧佢答嘅答案咧未必係最新最 update 嘅。咁不過你都可以同佢交流下玩下，如果揾佢寫 program 或者揾佢做一啲小型嘅問答嘅話咧，佢一定幫到你手嘅。今日嘅教學咧就到此為止咯，大家係咪覺得好簡單呢？冇錯，就係咁簡單咧，你就可以擁有一套屬於自己嘅 GPT，唔使上網，亦都唔再需要驚 OpenAI 封殺你啦。咁嚟緊咧，我哋呢個 channel 咧會拍更加多嘅影片，教授一啲 IT 嘅知識，咁亦都會可能咧教授大家點樣利用 LM Studio 咧開一套 server 連接去你嘅 program，製作一啲 GPT 相關嘅工具。咁密切留意啦，期望之後見到大家啦，拜拜。